大家好，其實都唔係咁好噶今日。大家有冇睇好琴日嗰條片啊？嗰份咁嘅聖誕禮物，我以為佢係100%嘅白金卡，點知佢出咗金卡俾我，得我仲話要抽暗器同火鈎，跟住所以冇辦法，我無話可説啦。我要應用到 JC 嗰段攞菜刀啊！我自己都講唔出嘢咁，所以我唔好意思啦 JC 大家都係 J 字頭一個名，同埋 C 字有個姓啦，所以唔緊要啦，大家借啲嘢嚟用下啫嘛，係咪？咁不過唔緊要啦，我哋今日繼續嚟到打呢個點解繼續嘅？唔係繼續啦，其實我想講咧，真係 MH 真係屎忽鬼嚟！你尾二嗰日你先走嚟同我講稀有薑俾人跌落去提升，尾二㗎啦！我之前攞晒啲石嚟拆你，尾二嗰日你先同我講話呢個跌落去提升，不過唔緊要，我相信有人仲未夠1500分嘅，咁呢一條片係送俾一啲未夠1500分嘅人睇嘅。呢一隊就係一隊雙樂嘅快拆隊啦，咁就係咁我哋入咗關就講，喺度計時先，而家係1分15秒，咁即係我講嘅講咗1分零鐘到，跟住一陣睇下打完係幾多分啊！嗱，呢一隊有個好處嘅，我哋邊打邊講，雖然有啲難度啊。咁呢一隊就係有2隻嘅40% 掉落率加成啦，跟住一隻黯然撳心珠啦，咁就更加強啦。咁加上雙樂呢一個係自己已經有呢個嘅掉落率加成，咁所以係4個嘅掉落率加成，所以應該暗珠滿滿嘅。你只要開咗黯然之後，嗱你睇我未開黯然已經走去天降俾我啦。嗱咁所以呢一隊咧就可以好輕鬆咁帶走2秒轉珠啦，同埋第6關即係是但一隻係定點燃燒啦，呢個虛偽符石啦，又或者係呢個嘅咩微笑回復傷啦，咁空轉一下線手嘅啫，咁冇乜嘢嘅，我哋唔需要理會啦嚇。咁我哋黯然下一 round 都儲啦，唔係下一 round 都跳起啦。大轉添嗱，咁呢個啱啱好你4粒咁樣燒就燒得晒嘅。開第4關就都係小怪嚟嘅，咁非常好啦。到而家仲未遇見到嗰隻鯉魚，咁咪冇辦法升嘢升耐啲啊嘛。咁就 OK 嗱，開咗暗然之後就有明顯嘅增加掉落率啦。咁之後只要轉得行少少就應該會更加屈機，不過呢度2秒轉珠就係冇得轉得太行啦，咁冇辦法啦。我哋竟然冇天國，嗱呢啲情況好少發生。我平時刷分係用呢隊嘅，係不斷講喂，真係唔拍片啊咁屈機，一拍片嚟咁樣真係咩事呢吓？咁冇辦法啦，嗱呢度開隻落機啦，咁就不過注意嘅就係要燒晒啲水珠啦，唔係嘅話你隻落機就白費咗，咁你就要開牽連兄弟啦。呢度有3啦，哇嚟啦，咁快停嘅咩？冇人嘅真係，好啦，話咁快入到尾王，睇下而家3分鐘入尾王，即係2分零鐘到係可以入到尾王，跟住開個傳承技。跟住再手轉，因為我唔開魔嘅皇后啊，咁就真係節省時間啦。咁好啦，咁話咁快又刷完一場啦。OK， 好3分幾4分鐘，即係但我刷咗3分零鐘度啦，係都3分鐘咯，咁都即係算可以冚得到1500分嘅。如果你係幾個鐘不斷打，不過呢啲係石頭問題，你要夠石先得㗎。我而家0粒石啦，冇㗎。咁好啦，咁今日係拍住一條片咁多先，我都冇石識，都冇得回睇啦。算啦。咁所以今日得一條片咧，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啦，拜拜。